記得有一次咧，你同我講咧話咧，用咗個分析版咧嗰啲 affirmation 啊，或者其他嗰啲嘅程式，你發覺咧過版過得快啲。咩叫過版咧？咁冇嘅，你好似打機咁，你而家打緊第一版，咁但係你成日都棘住嘅，即係你永遠都唔知道嗰個位點樣走過去嘅，唔知㗎，去唔到嘅。總之你永遠喺嗰度都輸㗎啦，你會放棄㗎啦。咁我覺得用咗分析版，我就將我喺嗰個位卡住要放棄嘅嗰件事做唔到，我就攞去用 answer matrix 問下咪得咯。咁我問一問，佢話俾我聽答案。佢好笑嘅，有一次同我講叫佢踩單車，咁但係我又問我自己，佢叫你去踩單車即係咩啊？即係叫你出去活動咯。咁我就諗，我可唔可以唔係出去踩單車，然後係出去活動咧？咁我咪照約一班人咁一齊出去活動。佢後來冇再出咯喎呢句嘢。咁調頻嘅時候咧，亦都會鬆動你一啲你嘅以往嘅信念啦，或者你嘅潛意識啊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你嘅進展亦都會快咗。